大家嚟到 Mina's Hungry Planet， 用嘴巴去旅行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整呢個瑞典嘅肉丸啦，配薯蓉，同埋一個非常之常見嘅瑞典配菜就係醃青瓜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有咩材料先啦。可能你會覺得咧個 list 咧都比較長嘅，但係其實咧細心啲睇咧，有好多嘢咧大家屋企都應該有噶啦，例如牛油啊、奶啊、蛋啊呢啲。咁喺香料方面咧，我哋特別啲會用到 nutmeg 同埋 allspice 嘅。咁 nutmeg 咧即係肉豆蔻啦，咁而呢個 allspice 咧即係多香果嘅粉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用呢個肉桂粉去代替嘅，又或者係丁香粉都 OK 嘅。肉方面咧，我係用咗豬肉同埋牛肉兩溝嘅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建議大家咧揾啲比較肥啲嘅肉碎嘅，咁你哋個 meatball 咧就會比較 juicy 啲啦，同埋冇咁實辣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整呢個醃青瓜先啦。首先將一條青瓜我哋刨咗個皮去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薄片，再加1茶匙嘅鹽咧，我哋用手揸一揸佢嘅。然後咧，我哋會將個青瓜咧放喺個篩上面，再下面咧擺一個器皿裝住佢嗰啲水啦。咁然後再上面咧蒙一個保鮮紙，再放一啲寵物咧上去擲住佢嘅，等佢靜止15至20分鐘到啦。咁喺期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整佢嗰個 liquid 啦。首先加半杯嘅水，然後加4湯匙嘅白醋，3湯匙嘅糖。我哋再開火煮一煮佢，直到咧嗰啲糖溶咗就 OK 啦。呢個汁咧，我哋就放涼地用啦。過咗大約20分鐘度咧，呢啲青瓜嘅水分大多數都逼咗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再用手揸一揸佢啦，然後放喺個 jar 入邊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都幾多水出咗嚟嘅。係啱啱我哋煮好咗同埋放涼嗰個醃料汁嗰度呢，我哋加3湯匙嘅雕草。咁我係用呢個急凍嘅雕草嘅，我覺得非常之方便。我會將佢嗰個資料擺喺下面俾大家參考嘅。不過如果你有新鮮嘅雕草，當然係最好啦。撈埋咗之後就可以倒埋落去個青瓜度，稍為撈一撈勻佢。咁我哋等佢醃大概3個鐘度啦，咁就食得噶啦。間唔時咧整一罌咧擺喺雪櫃嗰度，隨時攞出嚟用咧都幾方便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整個肉丸咯。首先咧，將半個洋葱切粒，然後用30 gram 嘅牛油起鑊，將頭先嗰半個洋葱咧，我哋炒到佢半透明啦、軟身啦，同埋有洋葱嘅香味嘅。咁我哋可以加啲鹽去調味嘅。好咗之後咧，就稍稍放涼佢備用。咁咧，你見到我喺個大碗入邊咧，就有牛肉免治同埋豬肉免治啦。我咧就總共用咗800克嘅肉嘅，咁你見到我牛肉咧係多過豬肉嘅，咁因為屋企咧唔係好夠呢個豬肉免治啊，咁盡量做到一半半啦。不過其實都好隨意嘅啫，如果你中意食豬肉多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個比例咧自己調校啦。喺肉入邊咧，我哋就會加1/4杯嘅牛奶，2隻蛋，1/3杯麵包糠，跟住落嚟就係加我哋嗰啲調味料啦。包括有 nutmeg 啦、allspice 啦、黑椒同埋鹽嘅。咁頭先都講過啦，如果冇 nutmeg 同埋 allspice 嘅話咧，你可以用肉桂粉代替嘅。我再將頭先我哋炒好咗嘅洋葱咧，就擺埋落去啦。將所有材料撈勻佢，大力攪勻佢，直至到佢有少少好似起膠咁嘅狀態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用保鮮紙冚住佢啦，然後喺個雪櫃嗰度擺佢大概1個鐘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去整個薯蓉咯。咁薯仔咧，我哋用咗2個啦。首先將佢批皮，然後切大概細塊少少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可以攞去烚大概20分鐘到。又或者咧，你用個筷子篤一篤佢，睇下佢腍未啦。好啦，佢腍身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啲水瀝乾，然後就用個壓薯蓉器咧，就將佢壓成薯蓉啦。要做到個薯蓉夠滑咧，咁我哋都係要加邪惡嘅牛油噶啦。咁用15 gram 到啦，又或者因人而異啦。咁同埋加少少嘅忌廉。咁你再攪勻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已經 smooth 咗好多噶啦。然後就根據個人喜好去調下味啦，加鹽同埋胡椒粉。咁就完成咗個薯蓉啦。咁呢個薯蓉咧，早啲做都 OK 嘅。咁你臨食嘅時候翻熱佢咧，如果你覺得佢太乾身咧，你可以再加多少少嘅牛奶啦。好啦，咁接着落嚟咧，我哋要整個肉丸嘅汁啦。首先咧就將30 gram 嘅牛油起鑊啦，再加3湯匙嘅麵粉。咁我哋不斷喺度攪勻佢啦，咁直至到咧你見唔到白色嘅麵粉嘅，咁同埋咧直至到咧你見到佢係 smooth 嘅冇起粒嘅，咁你就可以加雞湯又或者牛湯噶啦。咁唔好一次過加晒，我哋逐少加嘅，每次加完咧都去攪勻佢，直至到佢見唔到啲粒粒，咁然後就再加埋其餘嘅雞湯或者牛湯。咁我哋一直大火煮呢個汁啦，直到佢有少少濃身咗少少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埋呢個忌廉落去啦。
我哋一直大火咁煮啦，咁然後我哋就到呢個調味同埋調色嘅階段啦。首先我哋加半茶匙嘅糖，大概半茶匙嘅桔汁，適量嘅黑胡椒粉，同埋大概1茶匙嘅鹽嘅。咁因為我係用咗雞湯啦，咁個顏色咧都會冇咁深嘅，咁所以為咗調色咧，咁我就加咗呢一個老抽落去嘅。咁加幾多咧，就視乎你想要個色水幾深啦。好，咁我哋一路煮同埋一路煮嘅時候咧，一路攪佢啦，咁直至到個汁收到去你自己心水嘅濃度咧，就搞掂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嗰啲肉都已經喺個雪櫃大概1個鐘噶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肉成形啦。咁喺氣炸鍋個盤嗰度咧，我會用錫紙鋪住同埋噴油。為咗令每粒都差唔多 size 咧，咁我就用咗呢一個雪糕刮咧，去滗1個 portion 嘅肉出嚟，然後再用手搓完佢嘅。咁記住隻手咧就要有少少水嘅，如果唔係就會黐手噶啦。如果你唔用氣炸鍋嘅話咧，用焗爐都可以嘅。咁就呢個時候咧，就將個焗爐咧預熱到220度啦。甚至咧，其實如果你喺個煎 pan 度煎嗰啲肉丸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喺個面度再噴一浸油，咁就可以入氣炸鍋啦。氣炸咧係200度7分鐘，再攞出嚟反面，然後噴油再氣炸多3分鐘就搞掂啦。臨 serve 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將啲汁整翻熱啦，咁同埋將啱啱整好咗嘅肉丸咧放入去，好似大隻佬搽油咁樣咧，將佢兜一兜，等佢每一粒咧都立立令嘅。我哋就終於可以擺碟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會擺1嚿薯蓉落去啦，咁然後我會用匙羹嘅背脊咧就壓一壓佢，然後拖一拖尾嘅。然後喺上面咧就可以放肉丸啦，再加埋半碟嘅醃青瓜啦，跟住要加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醬咧，就係呢個越骨梅醬啦 ，Lingonberry Jam。咁我就喺呢個瑞典食材鋪嗰度買嘅，咁不過我相信呢個宜家家私都有噶啦。好，我哋再淋多少少個 gravy 個汁上去先。裝飾方面咧，我最近真係好中意用呢一個冷凍乾燥 freeze dried 嘅越骨梅 Lingonberry 啊。咁咧，因為咧佢個顏色真係好出，有啲紅色咧加落去咧，成件事即刻靚仔晒。最後咧喺上面咧，我會再加少少新鮮嘅香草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個正宗嘅瑞典肉丸咧就大功告成啦。自己整嘅肉丸咧係同出面買嗰啲咧現成真係唔同嘅。如果你自己整嘅話咧，個肉丸嘅質感咧係會實在好多啦，你食得出咧冇咁多 filler 嘅中間。同埋推介大家咧一定要整埋啲配菜啊，因為酸味味嘅醃青瓜啦，同埋酸酸甜甜嘅越骨醬咧係真係令成件事咧係圓滿好多嘅，同埋顏色睇起上嚟咧都令人開心好多啦。好啦，我會繼續喺呢個 channel 度咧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唔同世界各地嘅美食嘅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 Mina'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再見，拜拜。